阿小儀，好耐冇同你唱過啦，唔知唱唔唱到？係啊，真係好耐。你唱過幾次㗎啦？嗰時。喂，伙計嚟啦！有冇人啊？哇，咁靚嘅！你又為乜他冇我在天前？你阿哥病咗啊？哎呀，我未走都未先信，你先來一部貓面。嗱，韭菜就慢慢嚟啊！我先也個芙蓉面。你鬧就隨便鬧啊！我係要摸你一摸天。係咧，阿大姐，我同你傾咗咁耐都唔知你貴姓方名。人人都叫我鳳姐㗎。乜你叫鳳姐啊？個名改得真係甜啦，真係甜。乜你叫鳳姐咩？確係甜，可惜個店名甜乜字啊甜。鳳與龍亂配真係笑話，應該罵我結鳳啊亂。今日龍啊鳳天，擺下龍啊鳳煙，我哋兩家似係龍鳳波，配得好啱時。任你龍長鳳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啊這你掌心獻。我哋期望萬里緣啊，牽一線，我做到當金帝主住係路，何必疑心瞞騙啊？有憑啊居魔，當金寶印在一幕啊！謝謝。我記得啊。